咧香港的士司機啊，最憎你係坐車頭啊！好好睇咩風景，你搭唔起㗎。咁啊，搭咗幾廿蚊的士，短途的士，仲要懷疑個司機兜路。我幾時懷疑你兜路先？正有天啊，話埋俾你。我坐個車，我開我自己導航嘅，有咩錯先？內地人搭的士，我開我自己嘅導航有咩錯先？我哋咧香港的士司機啊，最憎你係坐車頭啊！好好睇咩風景？我唔中意玩揸車，我租俾你啦，1000蚊個鐘，揸飽佢啦。真係正所謂啊！咁之後有人坐你車頭，你可以拒絕㗎。後邊冇位俾你坐咩？係要坐車頭做咩啫？係咪好中意玩揸車？人哋坐上嚟之前你冇講喎，你可以同人講你唔好坐車頭，你唔中意人哋坐車頭，你可以講㗎。你今日心情唔好，唔好揾啲乘客出去好唔好？唔係揾你出氣啊，係你哋有問題啊！我哋有咩問題先？唔俾錢定係點樣？後邊好好坐咩？我整邋遢你架車定係點樣？後邊唔好坐咩？搞錢啦！你搭唔起㗎。我租俾你啦，1000蚊個鐘啦，玩揸車啦。